大家好啊！我哋闊別咗2個星期冇一齊喺度煲嘅豬骨湯，係啦，真係咁因為兩個咧大家復活節假啦，係咪先？應該咧，咁我哋幾位主持人咧都休息下啦，大家又休息下啦。咁放完一個非常之悠長嘅復活節加清明節假啦，真係好長喎！今年即係如果係啊，大家請假咧，應該可以放到好多日咯，係啊，差唔多成10日咯。即係請前請後嘅話，應該都放即係超多日子。咁咧，請得少放得多。啊係啊，即係大家啲咩請假攻略啊嘛，而家已經有2027年嘅請假攻略啦。咁快，係好我上網真係見到啊，老二零二喎，七要 book 定年機票啊請假嘛，好係啊，請老啊，真係。假攻略點樣請2日放9日，請2日放十幾日咁樣嗰啲咧，即係請頭尾幾日放十幾日啦。咁咧，我哋今日咧係呢一個 topic 啊，咁咧就係咧大 B 贏晒，細 B 就注定蝕底。首先問下大家咧，在座嘅家長知唔知大 B 即係幾多月出世嘅小朋友啊？你顯示咗啦。誒，我顯示咗，但係都有人可能唔知噶嘛。但係我都唔知噶，我都係今日先知嘅。我都係今日先知啊。哇，係啊！我做幼稚園老師咧，我哋就一定知啦。大家都有經歷過小朋友讀幼稚園啦，咁出邊都會有聽嗰啲咩噶嘛？即係哎呀大 B，我個仔係大 B，我個仔係細 B 啊！我個女係大 B，我個仔係細，即係大細 B 呢啲咧。通常咧，小學應該就冇乜點樣大細 B 嘅。幾時會講得最多咧？就係呢個幼稚園咯。幼稚園咧係即係講得最多嘅，點解咧？因為咧每年咧其實幼稚園咧就我哋香港啦，每一個嘅學年咧就係9月開學啊嘛，咁即係香港為例啊嚇，其他國家嗰啲唔知幾多月開學嗰啲就唔講啦。咁所以咧我哋係會計嘅，因為咧教育局咧係有個指引咧，K1咧係要足3歲咧先可以讀書啊嚇。你咧出世紙嘅日期咧睇住咧，你唔足3歲咧。你係就算收咗你咧，都冇得讀噶。而咧幼兒園啦、N 班啦，咁因為 N 班咧就冇撥落去幼稚園裡面嘅，咁佢就係屬於幼兒園啦、社會福利署嘅。咁社會福利署咧都係有法律規定咧，你嘅小朋友咧係要足2歲，即係佢嗰個月係要足2歲。譬如我小朋友啊，佢咧我哋之前都有遇過㗎，收咗佢啦。咁佢嘅小朋友咧係我哋9月開學啊嘛，但係咧佢係10月先至生日喎。咁咧10月當佢15號先生日啦，佢咧就係要10月15號過咗生日嗰一日咧，佢先可以翻學㗎。如果唔係咧，係冇得翻學嘅。咁就變咗咧，佢9月份收咗咧，佢嗰個月咧就係要焗住交學費咯，即係佢一定要交學費嘅，因為你要個學位啊嘛。咁但係咧，一來啦，錢問題啦，但係佢翻嘅時候咧，點解話細 B 咧？因為佢真係細 B 嚟㗎嘛，真係。係成個樹乜咁樣一個 BB 仔咁樣。可能我冇乜點樣感覺到咧，係因為我仔係1歲開始翻，同埋佢真係大 係你個仔係 B 咯。再早啲嘅。佢真係又係大 B 啊嘛，佢真係。啊，我仔都係大 B 喎，有咁講，佢4月喎，4月大邊啊？係咯。係啊，我仔係係同埋2月啊。同埋點解我女會有咁3月咁會大 樣嘅 B 流咯。傳咧？其實咧，即係為免大家唔知咧，我就有整咗呢張圖嘅。呢個大細 B 咧，我哋係跟咧，即係大細 B 咧，我唔知其他國家有冇呢啲講法啦。但我即係做老師之後咧，我就知幼稚園咧就會好多時都會聽到我哋老師之間啦，或者家長之間咧就會講呢個大 B 細 B。咁係根據啲咩去計咧？就係啱啱所講，根據9月入 K1 入學，或者可能係 N 班入學啦，咁樣就會去計嘅。咁你就可以計啦。咁佢哋有個指標㗎，即係1至8月咧嗰啲叫做大 B 啦。咁當然亦都有超大 B 嘅，超大 B 咧就即係我就係超大 B 啦。我係12月先出世嘅，但係我唔係咧嗰一年咧嘅12月讀喎，我係下年，即係我遲咗一年讀嘅，即係再下年，咁我就變咗係超大 B 啦，係人哋所謂嘅。所以咧，我咧一路到我讀書嘅時候咧，我都係大我，譬如我嗰班有個同學仔，佢係1月生日啦，我都一定會大佢3個月咯。咁咁啱咧，我有一年中學咧，我嗰班咧係個男同學嚟嘅，佢咧同我係同一個月、同一日出世。咁當然啦，佢就
非常之有錢嘅同學仔啦。咁條命就真係好唔同啦。咁我係大概1年咯，即係足足係大一年啊，大一年跟住就哇，同月同日生日喎我大你一年啊，但係我咧就真係細 B 嚟喎，原來。係你但係我又計翻條咦？但數，係我計翻條數，我又係冇遲過嘅喎。我真係3歲讀 BB 班，跟住4歲讀 K2，5歲讀 K3，6歲入小學嘅喎。係咪因為三歲 我嗰陣 BB 班就已經係咩喎？如果3歲 BB 班就係 即係 即係 K1 咯，K1 咯，K1 班 K1。咯。梗係唔係而家嗰啲 car nursery 啦？有一啲英院咧係0歲就可以收噶啦，即係嗰啲哇！育嬰院啊。咁我咧都有咧去做過嗰啲 part time 代課老師啊，我中意 BB 啊嘛。咁咧我咁啱教嗰組咧就係咧嗰個園區裏面最細嗰扎 BB，0至6個月嘅 BB 啦，真係餵佢哋食嘢啊咁噶咋。好咁但係勁啊你！係我唔我個仔嗰個瞓覺啊，唔換片啊咁樣咯。我個仔嗰個1歲真係開始翻咯，1歲啊！我個仔嗰陣時歲半咯，佢歲半入學，跟住然之後就開始讀5年嘅幼稚園啦。咁咧佢又真係喺度咧都今日咧都唔好淨係我哋幾個講啦。咁雖然我哋有3個老師啊，2位嘅爸爸啦，係咪？咁咧都想即係大家可以好 feel free 咁樣樣喺呢個聊天室度打低你哋嘅 comment 啦，或者你開咪中意咧入嚟搭下爹咁樣樣咧都可以㗎。因為我哋今日咧就唔係講座嘅形式啦，我哋係咧即係同大家講下咧點解會有呢一個大 B 細 B 啊？唔知大家有冇感覺咧？大家都會話咧。唉，我個仔就遲出世啊嘛，梗係細個人啦，即係啲嘢細個人啦，學嘢慢啲啊。咁而幼稚園咧，我哋都有都市傳說啦，咁唔係真嘅。咁通常咧，嗰啲嘅幼嬰園啊，或者咧係嗰啲 M 班咧，佢哋會中意收細 B 多啲嘅，知唔知點解啊？點解啊？點解咧？你估下先啦，你哋咁你快講個估下先答案出嚟。啦，我個仔係細啲嘅。係啦，咁但係問題係點解啲學校會中意收細 B，即係 M 班啊吓，但係 K1 咧係中意收大 B 嘅，K1 中意收大 B，M 收耐班係中意收啲錢啊，細 係 B 嘅，咪？收耐啲學費，又可以咁係咪同係但係咪有少同錢少類有關啊？通常似啦，應該都係係嘛？我收多啲錢喎，真係喎！有少少啦。你要 hold 點住個學解咧？位噶嘛？點解咧？因為咧，如果佢係咧英班啦或者 M 班咧，因為佢咁啱擲住條界啊，有啲嘅家長咧未必想小朋友咁細個去讀，因為始終咧係真係爭嘅。我想講幼稚園咧，唔同嘅月齡出世咧係真係爭嘅，因為同我哋身體嘅構造啊、身體嘅發展咧係絕對有關係嘅。譬如你隻腳嘅力啊，你啲手指啊。跟住你身體嗰個發展咧，係真係根據你嘅月份去發展噶嘛，即係根據我哋嘅生長速度噶嘛。咁當然有啲人可能都會有生得快啲啊，生得好啲嗰啲嘅，但係大部分都係會有 standard 噶嘛。咁咧，而細 B 咧，啱啱所講啦，有啲小朋友咧，佢冇讀 M 班嘅喎，即係佢 skip 咗 M 班，因為佢個歲數就啱啱好啦，我讀2個月，咁我就可以插 K1 啦。咁我就淨係讀2個月嗰個班，跟住我就哇啱啱好，咁我就可以插班做 K1 啦。咁所以咧，有啲嘅學校咧，佢唔中意收咧大 B 去讀佢 M 班或者係嗰啲咩有育嬰班啊、英班啊、1歲班嗰啲，佢唔中意收大 B 嘅，因為佢通常咧都會 skip 咗佢中間某一啲嘅年級，佢就直接跳去 K1 嘅啦。咁而 K1 咧，又係都市傳說啦，因為幼稚園亦都有上晝班同下晝班噶嘛。咁通常咧大 B 咧，多數咧都會撥咗去上晝班嘅，細 B 咧就會喺下晝班休閒少少，冇咁趕嘅。因為朝頭早唔知點解咧，朝頭早翻學咧係趕少少嘅，下晝班咧係會悠閒啲嘅。即係我自己做老師，我都會感覺到，誒點解下晝好似咁多時間咁嘅？明明啲活動嘅鋪排啊，活動嘅上堂嗰啲嘢啊，都係同我哋上晝班、下晝班一樣噶嘛。但係上晝班咧感覺咧係好似打仗咁啊，甩頭甩計咁樣樣。但係去到下晝咧就覺得，咦，好似好多嘢都好 smooth 咁樣樣喎。咁呢啲咧就係所謂嗰啲大 B 細 B 嘅區分咯。
但係會細 B 通常係下晝班，但係會 run 得 smooth 啲嘅。咁同係咪同係咯？同個細 B 會唔會係冇關？可能係同個老師因為喺上晝班 run 咗一次，跟住下晝再 run 嘅時候會順暢啲，會唔會有關呢？唔係㗎，我哋自己有計過個時間啦。因為朝頭早咧，8點半翻學啦，啲小朋友其實真正上堂係9點鐘先上堂嘅。但係咧，我哋咧係12點鐘就即刻放學㗎嘛，唔會去到12點半放學㗎嘛。但係下晝咧，通常你1點鐘就會收學生翻嚟㗎啦喎，即係或者點半啦，點半會收啦。跟住咧，佢係去到4點鐘先放學。咁就好似多都差咗，感唔多。覺上好似多咗少少時間咁咯。其實嗰嗯，個係錯覺嚟㗎，係咪？係啊，即係好似我哋老師咧，我哋小學咁樣咧，食完晏咧，跟住好似冚冚聲就好快過咁。我終於，如果係咁，我揾到我點解會讀下晝班嘅原因。你係細 B 咯。我真係讀下晝班嘅，但係我覺得讀下晝班好慘啊，因為最好點解？睇嘅卡通片咧都係晏晝4點幾。哦，係嘅，都係啱嘅，都係下晝嘅。我嗰個年代咧，閃電傳真機咧，雖然咧朝早係會重播，但係你朝早嘅時候，你通常都係睇唔到嘅。點解啊？咁你下晝班，咁你咪就做功課咯。做功課都做到夜一夜啦。咁朝早咧，你肯定就係9點幾起身嘅喎。你9點幾起身嘅時候咧，哦，都都播完啦啲嘢。即係你遲起身啫。如果你早起身都睇到嘅。我唉，細個我但係唔幼稚園同小係㗎，學都係下晝班嘅喎，我都讀係下晝。不下晝過班咧係感覺啲時間冇咁好用嘅，因為朝頭早你要趕翻學啊。係即係你要不過我食未讀過下晏晝班嘅，晝真係。咧，食晏晝嗰餐飯啦，跟住你通常都唔會咁問噶嘛，雖然人哋點半開門啫，唔係1點鐘會開門噶啦，或者有啲好少少嘅幼稚園，可能老師食飯時間長少少咧，有9個字啦，但係一般通常老師食飯好慘啊，即係得半個鐘頭嘅啫，即係你前面如果有個家長上晝班家長咧，可能有嘢揾你啦，或者你要覆少少電話咧，可能你得3個字食飯嘅啫，跟住你又要準備開門啦。即係點3要開5啊，點半上堂啊嘛，咁跟住啲小朋友其實都唔會咁遲食飯咯，即係你可能11點零鐘你就要食飯噶啦嘛。嗯。嗰陣我仔咧，佢係上晝班嘅，咁係咧，我揀幼稚園嘅時候咧，我係直頭咧話唔揀下晝班，即係佢有得俾你揀噶嘛，我淨係剔上晝班嘅啫。咁所以我仔嘅 offer 係好少噶，但我點解我會俾我仔係上晝班咧？因為咧佢試過咧，佢 N 班係下晝班咧，佢係翻到嚟係攰到連晚飯都食唔落。咁跟住我就話：咦？咁既然係，跟住所以嗰陣時咧，佢就好瘦嘅，咁佢本身已經瘦噶啦，咁。跟住就越嚟越瘦啦，咁我就諗，唉唔得啦，咁去幼稚園一定要去上晝班，因為佢本身個胃口都唔係好大嘅人嚟嘅。咁就最後我就真係好彩啦，真係有幼稚園收咗佢係上晝班嘅咯。咁啲時間又好似真係見使啲嘅。我個仔咁不係過咧係翻全日，不過我個女都係翻全日㗎，當時冇我冇翻學仔幼稚園係冇。翻全日。我個仔都係啊。係翻全日嘅。全日好通常啊，翻全日嗰啲咧會輕鬆啲㗎。其係啊，實咧我咧係因為湊我係係舒服我上啲啊，晝班有教過，下晝班有教過，全日班有教過，係真係唔同啲㗎。啲活動咧，即係實不相瞞啦，即係身為老師同家長講咧，係真係會有少少唔同嘅。好似多啲嘢玩㗎。我聽翻即係我係啊，仔嗰啲同學嘅媽媽講咧，佢話全日班嗰啲咧係多嘢玩啲嘅。係咪嗯，放羊活動多啲啊？即係玩水滑梯、玩沙池嗰啲咧？佢多啲 art 嘅嘢玩咯。咁如果係半日嗰啲，因為好多啲我哋啲硬嘢，即係可能啲講故仔啊、寫字啊、咁計數啊嗰啲，就會都要時間噶嘛。咁如果你全日咧，可能就會多啲係啲做手工啊、畫畫嘅活動會多啲咯，同埋音樂都會多啲嘅喎。不過唔知係同埋要咪間間係睇下咁咧？我個仔要睇下唔係有得同嘅。瞓晏覺添㗎。咁係啊係啊係啊，全日班梗係會有晏覺。瞓晏覺啦。點全日樣啊？班嘅好處得咪就係瞓取晏覺盡佢哋，冇得咯，瞓覺啊！取同埋盡你啊！食多一餐嘅，你唔好唔記得啊！誒，我個仔好食到好盡㗎，我仔
我個仔我個仔真係食到好嗰間盡。時好特別，我個仔嗰時咧係讀過兩間嘅，咁第一間就傳統啦，就係呢個即係好似係教會嘅，咁第二間就係東華嘅，跟住東華原來有津貼咧，佢係四餐㗎一日四餐，跟住嗰嗱，我咧個飯面料咧係靚到嗱，不得了，等我講下嗰陣啦。時我係俾咗6、7千蚊個月嘅，咁而家你個即係唔好仔嗰間講津點啊？貼，但係咁貴。哇，因為我個仔入全日班咧，係一定你基本上你要1歲班你就入到，你先入到嘅，唔係你唔會入到全日班嘅。唔係喎，你六嗰陣時七千個價錢係包埋車費、茶點費定咩啊？唔定係啊包，學費？冇啊，我哋全部啲唔包。家長自己揸車上去㗎，上去，我 OK，唔怪之六七千啊。教大啊嗰間啊。哦，我仔入嗰陣時係全盛時期咧，係真係成千人爭12個位啊，係啊，好過中六合彩啊！係得12個位。係即係我係寫，真㗎，真㗎，真我㗎。啲基本上媽媽我係寫篇形容係論文。哇，中六合彩啊！我哋咁跟住咧，我個仔咧係基本上食到好盡人。嗱，一去到咧，翻到學校咧，咁其實佢屋企已經係食咗少少嘢噶啦。咁然唔會餓親佢嘅。翻到學校咧，就基本上有早餐食嘅。一開始早餐之後係咪有茶點嘅都仲有？嗱，等我講啦，茶點必有㗎嘛，幼稚我係園。嗰度嘅老好師。專業係咁等我講啦，咁咧所有嘅餐點咧，全部都係現煮嘅，唔係嗰啲餅嗰啲喎，唔係嗰啲餅啊，咩夾餅啊、三文治啊嗰啲，三文治都係現整嘅。咁就係朝早早餐啦，咁有啲咩咧？牛奶麥皮啦，可能會係嗰啲咩瓜瘦肉通心粉啦，又或者可能係，跟住可能係有啲牛肉飛碟啦。跟住又或者可能係嗰啲雞蛋啊、牛奶啊等等啦，各項啦，每個星期都會唔同嘅，每一日嘅餐單都唔一樣嘅。咁就朝早早餐啦，跟住咧中間全日班嘅話咧，佢哋就冇茶點噶啦，中間因為佢哋會食飯，咁食飯又係現煮啦，咁就係兩個菜一個白飯，跟住湯啦，跟住仲有水果，咁又係現煮嘅。咁然之後咧就有茶點啦，茶點咧有陣時咧就睇下佢哋會食啲咩，可能係水果啊，跟住有豆腐花都有添啊，豆腐花啦，或者可能綠豆糖水啦、紅豆糖水啦，跟住可能係麵包布甸啦等等啦嗰啲啦。咁都會加埋水果嘅喎，除咗呢啲嘢都有水果嘅喎。咁如果全日班咧，佢嗰個叫長全日啊，即係可以留到6點鐘嘅最長。咁咧佢咧4點半咧，就會有多一餐嘅茶點食嘅啦。總共咧係食5餐嘅。如果佢係留晒佢咧，嘅話，所以你就好抵啦，你嗰個錢就非常之抵啦。因為我咧有啲時候我都接咗學校啲 job 噶嘛，即係我又有時即係3點零鐘嗰陣時咧，有時會喺屯門啊邊度嗰度咧啲學校咧做嗰啲 after school 嘅 class 啊，咁啊變相咗我接放學真係會遲咗啊！有時我開頭咧我盡量堅持咧唔遲啊，點知咧遲過1、2次，俾我仔咧經歷到有茶點之後咧，佢係唔會走嘅，就算我準時嚟到接佢，佢都唔會走噶。翻唔到轉頭啦。佢唔會走，佢會同你一定要食講咯，埋個茶點先噶。食埋茶點先。你走如果先啦。之後就萬跟住劫不復㗎啦。跟住臨尾有一次咧，真係好笑。個老師俾咗個茶點佢拎走，你走啦。係啊。因為我跟住我哋有老師要睇小朋友噶嘛，咁但係老師其實都有其他工作嘅，咁你越快接走晒啲小朋友咧，咁對老師嚟講係會輕鬆啲嘅。同埋咧，我想講咧，嗰度嘅嘢食咧係有陣時我哋老師咧都會同小朋友一齊食嘅，因為想教佢哋餐桌禮儀啊。咁咧喺嗰年裏面咧，我做全日班咧，我肥咗10磅啊！哦，除咗小朋友茶係因為我哋點之外咧，我哋都仲有老師伙食嘅太好飯噶嘛，啊！仲有老師我哋嘅嘅廚師飯噶嘛。哥哥係好勁㗎。係廚師哥哥係5星級酒店嘅廚師嚟嘅，即係之前啊吓，即係之前啊吓，兩個都係，兩個都係。嗰啲蛋咁糕係咪變相咧，好啲小朋友靚就即係肥肥白白咯。佢哋咧好得意噶，佢哋一入門口咧，佢就會望下，因為會貼出嚟噶嘛，即係今個星期嘅茶點係會食啲咩，所以佢哋就會望哦，有啲咩嘢食啊？跟住我哋老師都會望啊，蛋糕啊，有啲咩嘢食咧？紅豆蛋糕有啲咩嘢嗰啲啊。食咧？有啲咩茶點咧？係啊，我哋我冇基本上冇蛋糕冇餅乾嘅。我哋咧全日嗰啲咧學生咧一翻到去咧就即刻睇牌，今日有咩食？真係㗎，佢哋好開心㗎。好詳細，小學就冇呢支歌唱，喺小學冇啦，小學要食嗰啲飯。
啊，唔因為係係喎，我邊個以前嗰間 餐食啊嘛，OK 嘅喎，啲伙食幾好嘅喎。九成都唔好啊。啊，不過我哋唔係食飯盒嘅，我哋係有飯堂，跟住就現場派飯咁樣樣嘅。哦，通咁常唔知係咪因為現場煮會咁新好啲鮮，嘅。係咯，所以好新鮮啲，可辛苦㗎呢能好食啲學校真啲咯。係咪都要啊？訓練到個學生係真係一個跟一個拎住個餐盤去姨姨嗰度畢飯咯，同埋啲學生都要識得，即係好似日本咁啊，即係啲同學仔咧，佢會有啲派飯生啦，咁佢就都要幫手畢飯俾啲同學仔嘅咁樣哇，好咯，日本 feel 啊！日本唔係嘛？係咁噶好多學校而家都嘛。興咁樣樣咯。其實係因為香港太細，冇得轉化。人哋日本間間學校都係咁噶嘛，跟住仲要係高年級訓練做嘢啊，跟住又收翻啲嘢啊分類，我覺得幾好咯。不過香港真係唔係啊，係啊，其實咁樣係好不過咧嘅訓練自都理咯。都想同大家講咧，呢個表咧其實最想 show 出嚟係俾大家睇咧嗰個月齡嘅啫，月齡即係嗰個月份啊，月齡即係唔係講歲數啊嚇，月齡。咁咧至於嗰啲咩成熟度啊、面試優勢啊、學習進度咧，就係坊間啲人咁講噶嚇，呢個唔係100%嘅標準嚟㗎，我要 clarify 翻先。即係雖然的而且確咧，因為佢哋嗰個。點解我會寫住係 K1 咧？的而且確咧，越細個嘅小朋友咧，因為佢哋身體發展啦、語言嘅發展啦，同埋佢哋即係大小肌肉上面嘅發展咧，根據我哋人類嘅發展啦，咁的而且確係會真係有普遍比較大少少嘅月齡出世嘅小朋友咧，佢哋係表現得好啲嘅，的而且確係真係好啲嘅。但係咧，我自己教 K1 咧，其實咧都唔會全部都淨係收晒1至8月噶嘛，都會有啲12月嘅 BB 啊、10月嘅 BB 啊、11月嘅 BB 啊咁噶嘛。但係咧都唔代表話嗰啲小朋友咧係會弱啲咯，即係有啲小朋友講嘢咧係好叻㗎，咁但係咧佢哋弱係弱喺邊啦？可能有陣時佢真係咧跳，即係咧有陣時我哋雙腳跳啊嘛，我哋會睇小朋友啲發展噶嘛，佢哋真係跳唔到嘅，有啲小朋友佢真係跳唔到咯，咁就係呢啲肌肉上面咯。肌肉上面嘅一啲嘅發展，就真係會呢個會明顯啲咯。但我自己咧，即係如果你唔係你淨係睇住小朋友嗰啲嘅月份咧，有陣時咧都會忘記佢哋啲月份噶喎。哇，咁犀利嘅！即係有個小朋友佢真係好細個就識好多字噶啦，佢。開教好啊。而家個喂家長咧，佢講到話有本書叫《Aulia》，咁就係探討個大細 B 問題啊。喂，你介唔介意分享下？嗯，係啊，又或者家長你哋覺得點樣咯？即係大細 B 呢個問題，即係連即係我有聽即係我想過啦，我有聽過啲媽媽講咧，話懷孕要計日子咯，因為係咧，你有驚啲幼冇計啊？稚園唔收佢啊。你哋有冇可以計啊？開咪啊，可以開可以咪啊。可以噶，開咪啊，可以開我哋一咪啊，開始話歡迎你開咪噶啦，係啊，可以開咪啊。啊，聽唔聽到？聽聽到。到聽到。聽到，係啊係啊。嗰本書咧，其實係一個加拿大人寫嘅。咁佢當時咧就係、留意咗一啲加拿大啲超好中意打 hockey 啊嘛，ice hockey 嗰啲。咁佢就留意啊，點解咧？佢哋係分年齡嘅喎。咁一年嘅話，咁咪就有大 B 有細 B 啦。咁佢發覺哇，嗰啲大 B 咧叻過啲細 B 好多㗎。即係佢哋打波，咁佢就開始睇啦。咁就 check 翻啲 data，佢就發覺咧，原來去到即係打職業賽啊，都係大 B 會多過細 B 或者叻過細 B 嘅，平均嚟講，即係任何年齡段佢都發覺原來年頭出世，即係加拿大嚟講啦，年頭嗯出世大 B 嗰啲咧係會叻過後邊出世嗰啲。咁其實佢探討咗個問題就係話咧，即係大 B 係咪真係着數啲咧？佢嘅意思就係話誒大 B 咧。喺個成長過程當中咧，佢係會得到更多嘅讚賞咯。咁呢啲咧會成為佢生命入邊嘅一啲 asset 嚟嘅。即係譬如話你打 hockey 咁，你打得叻，咁老師就係咪個教練就話：啊你出嚟打，你出嚟打主力，你出嚟打主力咁。即係佢打得耐咧，佢一路都係打主力，即係變咗後邊嗰啲，就算佢第日會叻過佢，或者佢第日大個啲，佢成長好啲都好啦。大嗰班咧，佢成長過程入邊，譬如可能佢頭10年咁，佢即係喺佢生命入邊收集咗嗰啲嘅 asset 咧，其實已經會多過啲細 B 好多咯。咁其實會即係會佢某程度上係會影響咗大細 B 嘅發展嘅，係啦。嗯咁即係佢嗰陣時就探討過呢個問題，即係話有一啲人佢天生係
即係有啲 benefits 咁咯，係啊。呢個我係好好多謝你認同㗎，分享。呢個係好係認同，因為睇翻咧，我女係大 B 嚟嘅，咁佢嗰陣時咧，佢間學校咧其實係幾出下嘅，即係幾出位嘅。好多啲學界嗰啲，不論朗誦啊、歌唱啊、跳舞啊，即係嗰扎比賽咧，佢哋係好踴躍去參加嘅。咁老師揀學生嘅時候咧，通常我女咧都企到個 C 位㗎嚇，因為佢比較大啊，佢記到嗰啲嘢係，譬如你唱歌，佢比較快記到歌詞啊咁樣嚇，同埋老師教嘅嘢咧，佢哋係比較上容易跟得到。咁變咗咧，你可以睇得到咧，就係話佢啦，同埋佢另一個同學咧，佢同另一個同學仲比佢大佢1月嘅嚇。咁呢即係佢好明顯，佢由 K1 開始，呢幾個同學仔老師都記得佢哋噶嚇。咁變咗咧，佢係着數咗噶。有啲嘢真係我好認同頭先個家長，佢係着數咗噶喺呢度。你每一次出去去比賽，你都係企喺前邊做表演嗰個嚇。咁同有啲細 B 係因為跟唔上，即係或者係跟得比較慢嘅話咧，佢嗰3年時間全部都係坐喺下邊拍下手啊，做下背景板啊咁樣。咁其實係幾，我覺得有少少輸蝕嘅係嚇。咁當然大咗就冇呢個情況嚇。咁佢去到中學嘅時候，佢有啲同學比佢年紀細嘅成績比佢好好多嘅都有嘅嚇。咁所以就呢個喺幼稚園就明顯咯，我覺得係。所以幼稚園大 B 永遠着數。嗰陣時我有個朋友都話我都諗緊嘅，個大 B 好細 B 好啊，梗係大啦，爭半年冇得追㗎佢哋。咁所以我好記得佢講緊呢一樣嘢啊，真係㗎，咁就去佢翻嗰條尤其是起跑線咯，我哋係啊，又去翻，越哇！嗰條細越明顯啊！呢起跑線。樣嘢係，尤其是 K1、K2 咧，好明顯㗎。大嗰個你基本上你 feel 到㗎啦，佢哋嗰啲眼神啊，嗰啲動作你 feel 到呢個係其大嘅。實你唔好話咧，幼稚園啦，我咪同大家講，我做過育嬰院嘅，0個月、3個月同6個月嘅 BB 都差得好爭好遠遠啦，啊！係咪先？咁咧以前咧，即係 Stanley 嗰間學校咧，佢咪有1歲班嘅，嗰個叫英班咧，幼嬰班啦，幼嬰班咧，佢哋啲 report 咧係1個月一份嘅。咁 K1 咧，我哋大概個半月一份咧，因為點解佢哋要1個月一份咧？因為佢哋的而且確真係嘅，爭1個月咧，個身體發展咧係真係好唔同嘅，即係好似你 BB 咁咯，你3個月識得就係趴喺度嘅，同你6個月開始識得坐啊，或者開始可能即係扶住啲嘢，慢慢咁樣樣嚟爬去啊，等等呢啲咧，其實你會睇到咧嗰啲肌肉啊、身體啊，甚至乎咧腦部嘅神經發展咧，係真係會唔同啲嘅。咁當然啦，又係啱啱加上嗰句啦，真係咧佢哋因為快啦、爽手啦、話頭醒尾咧，通常呢啲老師咧都會俾多少少任務佢哋做嘅，即係哎呀你過嚟幫手做啦。但係呢個咧唔係話全部嘅大 B 啊吓，亦都有大 B 咧，可能佢真係會慢啲嘅，亦都有細 B 咧，佢哋係會快啲嘅。咁啱啱我見到大大有講啦，佢話面試啦，K1去面試小一啦，4歲8個月同5歲咧去現場面試咧係真係有差嘅，的而且確係嘅，係真係好唔同嘅，呢個都係嘅。佢講咁咁講起，嗯，我諗起我仔咧，以前咪好興，最明顯應該係 In N 班，未夠2歲，N 班係2歲入學噶嘛。但係你 In 嘅時候，我唔記得幾多歲啦。嗰陣時咧，即係我就走咗去 In 過一間咁大把啦。我都係嗰啲慢媽，我仔10月啊嘛。咁跟住我媽咧，其實嗰代咧已經喺度講過，即係譬如你細個係點啊？大 B 變細 B，原來其實佢哋嗰代已經有，即係我80後啊嘛。咁你諗下嗰陣時我哋細個。我媽已經有講呢啲嘢，咁咧跟住到我生完仔咧，阿 Wendy 熄咗個咪，喂唔哦得啦，而家 好意思 OK 啦。啊，係啦，咁嗰陣時我媽，你諗下我80後，咁我家姐細妹我咧嗰個年代咧，我媽已經喺度講話，其實我哋細個已經有分大細 B 呢樣嘢，咁但係其實佢哋幼稚園冇特別分啦，我諗係因為嗰陣時咧啲人口出生率冇咁高啊，咁但係到譬如我生咧，我仔係2011嗰個年代咧。咁佢哋嗰陣時已經係，即係我2011應該係最後一屆雙非啊嘛，都係高峰生期啦。咁嗰時啲學位爭得好緊要噶嘛。咁嗰時啲阿媽咧係大包圍咁樣去報嗰啲 N 咧，即係譬如 C 加嗰啲啊。
特別高學費，即係俾錢去浪噶嘛。咁嗰時佢講，因為有好多咧幼稚園未有分嘅，有啲係有 N，有啲冇 N 噶嘛。咁如果你想入嗰間幼稚園咧，如果你真係3歲先入學嘅話咧，咁如果你冇入佢嘅 N 班，咁基本上人哋講話你個機率都好低咁啊嘛。咁所以咧，跟住我咧就烏下烏下，咁跟住附近報咗一間就係民生啦。哇！跟住去到 N 嘅時候咧，我個仔係即係比較怕醜仔嗰啲咧，跟住你見到咧，原來咧係一路玩緊嘢放學房個家長喺後邊睇咧，定唔知外邊睇咧，啲老師同細路仔講嘢咧，我個仔係唔識得應人。咁其實你自己見到都好明顯知道唔會收，即係其實我哋隔住玻璃窗睇到咧，有啲細路仔攞嘢玩啊，或者行嚟行去啊，會唔會即係佢有個位咧係坐低聽老師講古仔咁樣樣？其實啲老師已經喺度觀察緊啲手腳咧，你會發現真係爭好遠咯。幼稚園睇嚟都幾明顯嘅分別。會唔會家長都會諗，會唔會小學都會有啲分別咧？咁但係你咧，哋又會唔會賴落去？哇！佢小學係咯，就大 B 細 B 啦。哎呀，佢輸咗啊，蝕咗佢係半年啊，細 B 啊全個人啊！咁噶啦，會唔會咁諗啊？係咯，會唔會有呢個心態去到小學嘅階段，都會覺得哇，真係哇！我個仔哇輸蝕好多啊，人哋哇即係1月份啊，我個仔12月先出世喎，爭成年喎，有冇呢會唔會有啲咁嘅咁嘅感感覺？覺咧？可以大留下大分享言啊！就話咧，個人經驗咧，K2 去面試小一咧，4歲8個月同埋5歲2個月咧嘅現場表現係呢咧，個啱啱係有講咗啦，呢個我哋啱啱講咗啦，呢個我哋啱啱食多講咗啦，五六個係咩？月飯真係差好我 遠 miss 咗添，啱啱。係啊，呢個我哋爭半年冇得講咗啦。追㗎，你行多5、6個月路都爭好遠啦。冇得追㗎，爭得半年就。但係去到小學又係咪咧？即係幼稚園又真係啦，幼稚園真係嘅，一睇就睇到噶啦，如果即係大部升中咧，分啦。中學如果升生得唔遠㗎啦，中學唔遠啊，唔不如我遠㗎啦，講下小冇乜學分別唔啦。大㗎啦。咁小其實學咧，因為之前咧，我哋咧都係圍內啦，我哋豬骨湯嘅群組都會講啊，講大 B 細 B 好冇啦。咁咧，我咧就有少少數據嘅。咁我嘅數據咧，只係我自己嘅學生嘅數據啫。咁點解會有咧？咁就係每年咧，我每班咧，我都會寫生日卡俾佢哋嘅。咁我就用電腦去整啦。咁整完咧，我會打返個同學仔個名同埋佢哋嘅生日日期嘅。咁如是者咧，都好幾年嘅。嗱，咁啊，成日都聽到我講啦，我有教1年級啦、5年級啦、6年級啦，咁即係我啲生日卡嘅數據咧，其實4年級都有嘅，咁就有1年級啦、4年級啦、5年級啦、6年級啦，咁我都有去望下啲同學個名嘅，咁你哋估下邊個月份嘅同學仔？但我嘅數據唔代表全世界，唔代表全香港啊，講定先啊。咁你覺得你估下應該係乜嘢月份嘅同學佢嘅成績普遍地都係平均地好？嗱，平均地好即係話科科都咁好喎。等你哋留下言先。咁呢，係啦，我好似曾經好似喺個 group 度有講過，不過可能大家都忘記咗嘅。我係豬骨湯個 group 有講，即係我哋自己同事之間啊。好，估唔估到啊？我見到我都好驚訝，係11月。點解係十一啊？月，有人講話唔知啊，咁就係咁啱咯。我見，咦，我阿女班長11月喎，佢又係11月，嗰日11月佢成績有幾好噶喎。咦，呢個同學我以前有個同學咧，有個學生啦，好靚女，好得意噶。咁咧佢係中英數常咧，樣樣都係差唔多攞頭5名嗰啲嚟嘅全級喎。咁佢又係11月噶喎。咁但係佢唔係超大 B 嚟嘅。咁因為如果係超大 B，通常我會見到係12月嗰啲多啲嘅。咁因為11月我覺得好神奇，跟住咧仲有咧，我見到一個好特別咧，就係3月。3月咧係特別多啲咩人咧？特別多咧係佢美術啦特別好啦，音樂特別好啦，體育特別好，即係佢哋係好專一樣嘢，或者數學特別好嘅同學噶喎，唔知點解係啦。咁咧跟住咧，咁係其他嘅月份咧，其實係枕住咧都有考第一嘅人。咁即係話其實可能你去到小學咧，已經唔算話係個月份好影響到佢個成績，因為成績始終都係咧嗱小學教嘅嘢咧，佢一定係個課程啊，一定要係全部同學都要即係達到嗰個能力佢先做到嘅，咁先至會教噶嘛，就唔會超出咗。譬如好似如果1年級你要教一啲好深嘅，譬如啲角嘅名角度啊。咁其實佢哋咧可能未必會話真係好掌握到嘅，佢只係
好概括，唔能夠好精密。咁呢啲就係有啲差異啦。咁所以咧喺課程裏邊咧，其實係教育局又好啦，咁佢書商都好啦，佢都會睇得好仔細嘅。咁所以咧，老師教嘅嘢咧，一定係要適合嗰級任何年齡、任何月份嘅小朋友嘅。咁不過嗱，都係講啦，係我咁多年嚟我寫嘅生日卡去望到啫，係真係11月係比較大家係中英數都係平均地好嘅同學仔嚟嘅，所以咧。應該咧去到小學啦，甚至乎中學啦，應該就如果係學科成績嘅話，應該就同個月份就冇乜直接嘅影響啦。嗯，小一小二都仲可以賴下個月份嘅，因為有寫字人講啊喎話，原嘛。來11月係最多人生日嘅喎，咁都有機亦都幾會嘅喎，特別。係啊，都有機會係咁嘅原因，因為11月嘅人多嘛，咁佢咪基數大，成績好嘅人嘅，係啦，就多啲啦，都基有機數大啲。會喎。喂，但係我又想問阿 Alan 老師咧，你嗰啲數據，因為你教過好多唔同嘅級別噶嘛，咁嗯。嗰個咧，其實你講嗰啲數據，即係平均每科咧啲小朋友咧，嗰啲11月其實係低少啊定係高少咧？初小比較多啲咯，嗰陣時，高少啊？因為咧係由一年開始啦，學校就話生日咧要老師都要同小朋友慶祝，我哋有生日之星嘅。咁咧我又好驚唔記得啲同學仔嘅生日啊嘛，咁我就真係整成一學期初咧9月1號前咧，我就整晒全班嘅生日卡嘅。咁跟住我咪派咯。咁啊好好喎，派完咧即係話點啊？放暑假啦，咁就好開心。咁就好似我頭先唔係我，因為早1、2個星期啦，因為先講呢一個有呢個主題嘛。咁我去數嘅時候咧，係1年級嘅卡係多少少，唔係好多，即係都一半半啦。有一半嘅係5、6年級嗰啲嚟嘅，因為咧，但係5、6年級因為我係連住教噶嘛，咁我又唔會數 double 噶嘛，咁所以就係1年級一堆啦，4年級一堆啦，5、6年級一堆咁樣樣咯。咁你預講起呢1/3數個據咯。生日之星咧，我都有記得幼稚園一定會整㗎啦，生日之星、你哋生日一定有會啊嘛，一啦。定會有啦。咁咧講開咧，全日班咧，我嗰年教咧，我哋會計啊嘛。因為要開生日會啦，要拎生日帽啦。跟住咧，我嗰班咧，我即係唯一一年啦去教全日班啦，因為之後我就冇再做老師，冇再喺幼稚園裏面做老師啦。咁咧，全班咧係冇人12月生日嘅喎，係得我一個12月生日啫喎。咁我就同啲小朋友講啱啦。咁今個月咧，大家就同寶寶老師慶祝啦。你哋冇人生日啊，得我生日咋，即係全部都係嗰啲，即一係就超大 B 咯。因為佢哋好多都係由下邊升上嚟啊嘛。有啲即係真係我所講啦，skip 咗 N 班，直接跳去 K1 咯。但係去 K1 咧，佢哋就係超細 B 咯。即係我有好多個都係11月出世嘅小朋友咯，就係超細 B 咯。跟住12月冇咯，12月冇。我諗可能係12月諗住做下年嘅超大 B 啦。咁但係如果做超大 B 嘅幾辛苦其實。我又覺得超大 B 如果你唔係超。超得好大嘅話，又唔係話超辛苦我個仔嘅。10月變咗叫都算超大 B，但係我話我又唔家長好覺得好辛苦啊，要擺喺哦，屋企咁耐。辛苦。家長唔係開心啲咩？遲一年嘛。唔會喎，其實家長嘅話，其實都想送佢翻學嘅喎。我其實唔係大 B 唔會辛你真係諗苦咗。多咗啦！我哋呢啲做邊行啊？任何重要日子都冇得去啊，除非禮拜六家長日嘅啫。阿 A 倫都未同我瞓過幾多次啊！係啊，我以唉，前又係冇得畢業禮都去見去唔到，幾老師。陰公啊！係啊，咁兩結業位爸禮爸，咧都係。你哋唔係喎，你哋個小朋友都係大 B 嚟嘅喎，你冇經歷過細 B 嘅階段喎。我輸西 B 你啊！我自哋己阿 Wendy 我就係咯，Wendy 我個個仔就係細 仔係 B。10月嘅，嗰陣時我仔咧就因為我出嚟做嘢，我係圍單親㗎嘛，咁所以我嗰陣時咧同阿爸阿媽同住啦，即係公公婆婆啦，咁所以其實咧係我媽湊啊，咁所以嗰陣時我報咧，我媽話你唔使諗啦，一定全日班。我嗰陣時咧即係做家長會覺得，哇你班全日班好可憐啊，點解瞓覺會掛住阿媽咁？咁但係咧原來咧我媽話，你哋以前細個都係全日班，原因係咩咧？即係如果個湊工人湊又好啦，家長湊都好啦，你個 schedule 唔會有全日咁好服侍嘅。你請工人都冇學校咁好服侍啦，保護老師一陣就查點幾點做乜，幾點做乜，幾點做乜，同埋瞓覺。因為我仔咧好笑啊，俾個老師投訴N 班，咁後尾咧搞到我同我家長咧，佢對我有微言啊，因為佢個仔同我個仔咧到 lunch 都唔想瞓覺。
跟住老師就投訴啦，你哋兩個喺度呀呀呀，成日喺度瞓覺，因為佢兩個唔瞓覺，老師要服侍佢啊嘛。咁變咗咧就好唔高興，地老師怪我啦。咁跟住後嚟我咪轉另外一間咯。咁轉咗去嘅時候咧，阿老師就話：嘿，唔瞓仲好啊，大把嘢，因為嗰間係有 board game 玩，咁亦都係一間即係唯一一間 board game 嘅幼稚園啦。咁跟住後尾阿老師反而仲發覺，佢唔瞓覺仲好，捉佢去做其他嘢咧，仲發掘到有其他才能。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個仔即係大細啲咧，我覺得真係有啲影響，因為佢嗰啲手腳協調係弱啲噶嘛。咁但係個不過腦咧，我覺其實咁得差唔講啦，多夠。點解大家會去到小學咧？我啱啱都特別強調噶，小一、小二咧，可能大細 B 咧都仲有少少分別，因為始終係啱啱學，即係學業上面啱啱開展啊嘛，即係開展真正嘅學業啊嚇，即係寫字啊、認字啊、默書啊呢啲，咁月齡嘅差距咧都有嘅，但係咧小三打上咧就冇乜分別噶啦，大家知唔知點解咧？點解小三打上就冇乜分別啊？即係因為咧，我呢個說話咧都係咧，我咧去到咧家長日咧，成日同家長講嗰句說話嚟嘅。因為咧，我以前即係教大間學校冇書啊嘛，真係全部都係 explore 嘅啫，同埋睇老師嘅報告咯。咁但係家長你始終香港唔係所有嘅小學都係呢類型嘅小學嚟噶嘛，你始終都係要去翻學業為主噶嘛。跟住咧，我哋都會同佢講，你唔需要擔心噶，去到3年級之後咧。就唔會有呢啲影響嘅啦。係咪同佢嘅腦部發育有關咧？係啦，Alex Sir 就係講得啱啦。因為咧3年級咧，大家咧去睇翻所有嘅教學上面嘅書啦，無論你邊間學校都好，3年級打上咧，其實係講緊個思維能力啊，唔再係我哋嗰啲咩寫字啊，即係當然你話你有嗰啲咩特殊學習嘅需要嗰啲另外咁計啊吓，即係 general 咁樣樣嚟講啦，全部即係大家發展所有水平咧，都係跟翻我哋嗰條中等嗰條線啦，大家都係一樣嘅，所有嘢都係一致嘅。咁而唯獨即係認字啊，所有記字啊、筆畫嗰啲咧，大家都係一樣嘅，冇話邊個好啲，邊個差啲。但係咧，思維能力咧就係決定你嘅小朋友去到之後高小、中學、大學，究竟你係真係叫做學得識嘢啊，定係純粹都淨係識得個抄字啊？即係就唔關佢個月份事啦，即係唔再關究竟佢係唔係年頭出世啊，定係年尾出世咯？因為3年級打後所有嘢咧，都係講緊你要自己去諗啊，咁就冇咁大嘅關係係在於嗰啲肌肉啊嗰啲啦。因為咧細即係細仔啦，幼稚園、育嬰園、小一、小二都好啦，其實我哋咧個分別在於喺邊度咧？分別在於係咧就係佢個肌肉嘅控制啊，而咧小一、小二寫字啦，肌肉控制咧呢個我哋叫精細動作啊。精細動作咧，即係講緊你手指嘅控制啊。你識唔識綁鞋帶啊？識唔識寫嗰啲字啊？呢啲咧全部都係一啲肌肉發展嚟嘅，係真係有差別嘅。我之前遇過有個小朋友咧，即係佢11月啦，佢係咧我哋要訓練佢搣字噶嘛，即係要小學要搣，即係幼稚園啦要撕字啦，佢真係冇力噶，佢係咁樣樣咧，即係搣唔到啊！搣膠布又係啦，即係叫佢撕嗰塊膠布啦，試下喎，咁佢係搣唔到，佢就係咁樣樣啦，即係揸住咁樣樣捏住，但係佢唔識得咁樣樣拉落嚟嗰下咯，即係佢手腕係未得嘅。跟住雙腳跳又係啦，有啲小朋友咧可以好快咁雙腳離地跳，但係有啲小朋友咧佢係未得住，即係佢唔係唔得，佢未得住，因為佢嗰組肌肉咧係未發展啊。咁但係去到之後咧，其實就唔關事，因為佢所有嗰啲嘅身體嘅機能咧發展得細咧，唯獨是個腦就係唔係，即係個腦咧基本上你發育得晒所有嘢啦，好全面啦，跟住之後咧，其實佢就係唔再跟你嗰個月齡去成長咯，就反而係跟你學到啲乜嘢啊，吸收到啲乜嘢啊去發展噶啦。咁所以咧，小三打後咧。你會見到咧，無論佢係大 B 細 B 都好啦，有啲嘅小朋友可能佢好遲出世，年尾出世咧，但可能佢某科成績係真係特別好嘅喎，咁你就會見到咯。我嗰陣時咧遇過，因為我以前嗰間係有精英班制噶嘛，一二咧就打散啦。咁我相信學校咁樣分班法都係咁樣諗啦。咁跟住三四就會有精英班咁樣樣啦，五六都有啦。咁所以即係其實想講咩就係每一年都會有一啲精英班學生，即係考唔到頭嗰30幾名嗰啲咧就會篩翻出嚟三班打散啦。
咁我有一年咧教四咧就遇到有2個細路仔咧，就係啱啱篩咗出嚟。咁有一個咧就係11月20幾號都好後，跟住個媽同我講：哎呀個仔篩咗出嚟啊，個成績乜乜乜3年班精英班4年班出翻嚟，會唔會係因為細 B 咧？咁其實我都遇過啲高年班啲嘅家長會咁諗，但係其實真係唔係好關事，即係當然啦，後尾第二年佢入翻啦，我哋即係同佢執翻自信個問題啦。不過但係即係好難防，有啲家長喺某個位會咁諗。係真係嘅，所以其實咧，我覺得咧，幼稚園你可能關心下啦，因為始終都係跟收生有問題，收生嘅，尤其係嗰啲好傳統嗰啲名校咧，係真係嘅。呢個都係即係行內啦，或者其實家長你哋自己都會知道啦。咁某啲小朋友咧，佢哋會想收啲多啲嘅，的而且確個能力發展係真係差得好遠，講嘢又係啦，記嘢又係啦。咁有啲學校就真係冇所謂，嗰啲就真係冇所謂。咁咧，我以前間學校咧唔係睇大細 B 嘅。即係我以前間幼稚園，我哋係睇家長嘅，即係我哋收小朋友咧係睇家長嘅，就唔係睇你小朋友嘅能力，因為咧都係家長去幫你嘅小朋友噶嘛，所以咧我哋係睇家長認唔認同學校嘅理念為主嘅。所以哇！我仔點解入咗咯？因為家長太強勁，太我寫認同。咗份論文去啊，我記得啊，啊，好似你有提過。我寫咗份論不過咧，文啊。佢啊，參觀嗰陣啊，都係啦，去參觀嗰陣啊，直情佢係單刀入去噶，都冇通知過任何老師唔佢會嚟關事，我參觀喎。嗰日係同阿校監食完晏晝，跟住講開，跟住校監就誒，我帶你入去參觀下啦咁樣，咁我就跟住去參觀咗啦。真我都想去參係。觀下，我以前住樓上啫嘛。真係冇喎，即係即係雖然我哋都真係隨時會突然間會有一紮人入嚟柴睇堂啊、參觀啊，啲小朋友都慣咗啦。但係你單刀直入喎。喂，唔關事，校監帶我入嚟啊，唔係踩我自己踩入去場㗎咋。噶。係啦，咁咧其實咧最想講今日咧都即係最想同大家講咧，其實咧小朋友嗰個大 B 細 B 咧係咪即係影響學習咧？其實係某個階段性咯，嗰個階段性唔係講緊佢嗰個嘅學習能力咯，係講緊佢嗰個肌肉啊、身體機能嘅發展啊，其實。即係最主要係呢樣嘢啦。咁咧，某啲人其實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專長啦，係咪先？咁就唔即係唔應該因為呢個月齡咯，就去覺得，唉，我個仔即係可能有啲家長咧，你去同啲其他嘅媽媽或者其他家長傾啦，可能咧有陣時都會被影響。哇，佢梗係叻啦，佢早我個仔成大半年出世喎，即係佢食飯都多過我個仔食飯啦。但係其實都係因應翻你點樣去培育佢咯。嗯，嗯，即係同阿仔其實係個 嘅，下 game 咧，真邊嗰係俾人個。拒收表啊！所以有時咧，我都覺得即係，唉，係學校令到家長都會有呢個錯覺咯。我嗰陣時就算係舊生啊，去報嗰間叫惠景堂啊，跟住佢 office 話，你只要即係你打電話 office 問啦，唔會直接鏟上校務處噶嘛。咁跟住佢都話：你小朋友幾多月㗎？你過9月啊，我哋唔收表噶喎。咁跟住我話可唔可以試下教？佢話你唔使諗啦，我哋唔會收。總之有因為一啲啲學可以選擇校係嘅更多。嘅。係咪好係。傷心咯？即係我係咪生仔都要計幾多月去懷孕咧？係㗎，之前咪睇過有單新聞，啲媽咪話係咯，生小朋友咧要計幾多月份㗎，要計日子懷孕㗎。計生肖有人真係計啊，譬如有人中意龍多啦，咁但係哇，連懷孕都要咩？即係我早一個月冇咁開刀，容易跟住變大 計到 B 嘅喎。啊嘛，對咗小朋友早咗出世咁點啊？哇！我早咗喎，即係38周可以預產期，開刀，咁我就唔係好40周咪先？先生啦，38周預攞嚟計月產期份咁啊嘛，自然出嚟咁樣樣咪咩咯？自然就冇得講啦，但係開刀38周咁大，係咪36周都可以開？咁我可以計定啦，因為爭一個月啊嘛。但其實我又覺得唔需要將嗰個起跑線去到咁啦，因為咧真係㗎，去到3年級打上咧，你所有嘅題目啦、咩科啦，其實都係講緊你嗰個嘅邏輯咯，無論中英數常都好啦，
都係講緊你個邏輯噶嘛，即係唔再係嗰個肌肉上面嘅發展啦。咁肌肉上面嘅發展，梗係越早出世嘅人越着數啦，因為你真係俾人早咗半年嚟到呢個世界喂，上面但噶嘛。係如果你講邏輯嘅話，更加關係喎。唔係㗎，有我哋啲小朋友，我哋有啲一路都小朋友係講緊，真係唔係我哋一㗎。路都講緊人個好小啲啊。腦咧係一路咁樣發展嘅，即係正如嗱，你問下 Miss Ellen 就知啊。你班即係小朋友，你唔會因為咧即係小一至小三咁樣咧，我就已經谷佢做公民數啦，可以超學年超到去咧，去做微積分嘅喎。因為個小腦根本上未發展得好，咁佢就嗰個數理啊邏輯一定係弱啲嘅喎。可但係咧，你能越又會發展，同但係你會發展到去到高年級，唔係嘅喎。我唔好講啦，因為我係超大 B 啦，咁冇嘢好講啦。我仲喂，諗你超大 住同大 B 家講都唔識計數嘅你？咩啊？我小學都係精英班噶，4年都係精英班噶，我你頭級精英班，但係你數學唔得噶。啊嘛，我數學都好得噶，係中學唔得啫嘛。咪即係唔得咯。真係你呢啲都下晝班嘅，唔係因為去到中學已經唔分你個大細 B 啦嘛。其實去到小五小六都唔分大細 B 噶係啦。啊，都係唔會再啊，分大細 B 噶啦，真係。你會唔會諗下中學老師？哎呀，我睇下佢咩月份出世先，都唔會啦。我睇啲咩？睇你成績咯，係啊，睇你邊間小學咯。睇你邊間小學啦，睇你成績啦。跟住睇完成績之後，你 OK 喎，再睇下你有冇啲咩獎先，係咪先？啱嘅，都唔會睇，呢個哇！佢係超大 B 啊，我一定要收佢啊，即係唔會咁噶嘛。總之你細 B 就唔收，其他就唔理你大唔大啦咁樣。唔係咁，而家我哋唔係講收唔收，係講緊咧會唔會咧係即係呢啲時候都係大 B 會着數啲咁解啫。咁你又覺得大 B 會唔會着數啲啊？我鬼知咩？總之我係細 B 嚟嘅。咁你唔係啊？不過我有你咪知道啦，你個仔係大 B 啊嘛。我嗰陣時有唉，咁啲同事都啊賴晒嘢啦。係教廿幾年英文老師，佢話其實佢都會覺得大 B 好啲。嗰陣時我唔知聽過語文老師即係好資深啊，啲年資好高嗰啲咧，嗰個係一個中文科嘅主任嗰個課程主任，佢話其實好似話男仔嗰個邏輯發展咧係遲女仔1年嘅，係啊，咁啊所以啊，但不你又唔好咁講喎，Miss Ellen 係女仔，佢都係教緊數學噶喎，你自己都係女仔，你都係教數學，唔係即係語文啊、作文係咪先？啊嗰啲啊，作文嘅邏輯啊，我嗰陣時講但係作文女仔係好啲啲噶喎，唔知啊。係啊，即係作文情感嘅係表達，情感嘅表達係女孩子係好少少以前嘅。嗰陣時唔知中學，我唔知聽翻啲舊老師講，即係譬如咧，我哋中學嘅時候都會有啲人喺度講，哇，理科攞最高分，即係你知啦，每年咁多年比咧，攞乜獎啊，第一名嗰啲，有時都會講好似文科啊，唔知女仔多啲，理科嗱，男仔多啲咁樣。又唔好咁講喎，上年 DSE 啲狀元都好多女仔嘅喎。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啲係可能係嗰個學校咁啱嘅環境。嗱，不過咧，我對比較有興趣啲就係咧，大 B 容易啲識女仔咧，定係細 B 容易識女仔咧？呢啲，我覺得我覺得，呢啲唔關事嘅。唔社交嘅人關事我覺咯。得，我覺嗱，得咧，我係大 B 嚟嘅，我咧去到中四、中五咧都仲係好 BB 嘅諗嘢，成績例外啊吓，咁所以咧，我覺得係冇關係嘅。係真係冇咁我唔知，關係，大家係咪都會有細 B 容易拍拖就唔知啦吓。同你嘅生活經歷有關咯，我覺得呢嗱，都啲我細係 B 嘅。嚟嘅，我就比較中意溝姐姐嘅嗰陣時。真係。咁都要睇下你啲姐姐嘅喜好啊，有啲姐姐唔中意啲太細個噶嘛，係咯，有啲姐姐中意啲大中意叔叔噶個噶嘛，嘛。係咯，咁又唔嗰陣時係咁計噶我喎，嗰陣時成功率大約42%左右啦，咁精真準，係係100個裏邊真係有45個 OK 啊嘛，四十二真係個。四十二個。係又唔係咁樣計噶喎，即係我覺得即係幼稚園、小學1、2啦，可能都真係有分別，但係之後咧就冇咯，即係冇好明顯嘅分別咯。你即係家長，你都可以睇下你個班裏面咧，其實你都睇下係咪真係哇，月頭1月份出世嗰啲小朋友係真係好，即係啲學科係好犀利。其實我覺得學習又唔係關你嗰個月份出世啊嘛，你諗下，我1月出世，但係我唔溫書噶喎，咁我會唔會因為咁我科科拎100分啊？同埋我即係講你就係因為我1月份出世，就唔會咁噶嘛。唉，你到最後你都係想用呢個方式嚟咧去 sell 你嘅班啫。唔係喎，你今日唔姐 sell 姐班嘅心我哋，裏好過我今日都冇班 sell。就嚟敷啦我哋，冇啦。
係啊，啊，敷噶啦，敷噶啦，係啊，我唔敷啦。收噶啦。都係嗰句啦，真係磚頭豆腐噶啦，報特化。所以我又覺得唔需要俾呢啲月齡去限制咯。其實咧，即係我見小學嘅家長咧，應該都冇乜幾個係講你個仔1月份出世，我個女12月出世啊，應該都冇啦，係咪啊？大家都唔會再講呢啲噶啦，喺幼稚園見到你高矮成瘦快慢喺度講嘅啫。唔係，係幼啊，小學都會嘅，小學青春期都會嘅。哇，我個仔係仲未嘛？高啊，哦，咁嗰啲就係唔使即係嗰啲擔心啦，都會嘅。仲未高就仲有一高嘅，高到18歲都仲有一高啊，唔使驚。仲有一係個咯，學下呢個木村拓哉嘅增高方法，我睇過有一個點樣啊？木村拓哉點震過？佢好矮而家噶咯喎。發唔到啊！我嗰陣時無端端睇到 Facebook 有段片，就係講木村拓哉咧，講佢點樣去教個女，因為佢兩個女都好高噶嘛，model 身形，講佢點樣去增高，好似即係類似嗱，我大概形容下動作就係企咗喺度啦，個人係咪？咁趌高隻腳咯，再落翻地，趌高隻腳落翻地咁咯，即係佢話日日做呢個動作，我哦，幫手咁就會拉下啲筋係啊！咯，拉筋啊，係啊。係咯，即誒唔好係趌高隻提啊，因為啱啱 Netflix 咧上翻木村拓哉嗰套《戀愛世紀》，我就係睇落去點解好似冇咗個感覺咁樣我其實嘅咧？分唔到嗰兩套嘢有乜分別。喂，好大分別！第一套咧，阿松隆子咧係過客嚟嘅。第二套咧，木村拓哉同松隆子就一開始就一齊到尾咯。我已經唔記得啦。第一套係山口智子啊，嗰套我不過有睇，不過係啊，講記得開呢個月記得記得。齡咧，彈我又覺鋼琴。得咧，佢又好似同嗰個性格定型咧有少少，即係似，即係好似俾家長定咗咁啊！即係啲人咧會覺得，即係細個嘅 BB，即係越遲出世嘅人就會某啲能力可能會爭啲，越早出世咧就真係會着數啲，即係會有呢一個咁嘅固定嘅思想咯。其實就唔咁一定嘅。呢個係 stereotype 嚟嘅，冇辦法咪係嘅。咯，即係你除非你自己有計劃懷孕啦，你即係計晒你預產期幾多幾多月啦，我諗應該比較少咁你要種人真係會喎，計你要種計到咯。喎，要係咯，我咪要話種就等你除非你下年跟住你就嘅咯。要種喎。唔係唔咁係咯，該要早咗我話除非下嘢啊！你計劃咯。你計唔咁如果唔係，我到相信每個人嘅出世，你嗰個月份，即係你都唔會話 exactly 係你想邊個月出世就邊個月出世㗎，係咪先？喂，咁唔好講月啦，但係講年咧，即係有啲人會中意某個生肖去生咁樣，覺得就咁呢個都係要計嘅喎，唔代表你想有喂，就有㗎咯喎。生肖嘅命中率會高啲嘅，諗係啊住咯，唔好揀年尾就得㗎啦。係誒，咪我係啊，陣間嗰陣時擲界，陣間咧。擲界。哎呀，我嗰陣時都有水諗蟹過講。㗎，有冇計我驚劃啊？係即係其實我咧處於一個好尷尬嘅局面㗎，因為咧我係好憎龍㗎，因為龍咧一來多人爭啦，二來咧我覺得龍係一種好無稽嘅生物嚟嘅，根本上就你又唔係恐龍，嗱，呢個點解有純粹係龍嘅咧？個人啊，個作人嘅意嘅，見啊，不代表有本翼台嘅立場誒，啊。咁但係咧我就唔中意蛇啊，喂，你有冇人屬龍啊？但係你個仔好係蛇驚蛇，喎。係啊，所以其實我驚蛇啊嘛，我係啊，好在我唔係蛇咧，好在我老公都唔係蛇，如果我應該唔會嫁俾即係嘛？係如果你真係會哋咁㗎。睇呢啲真係睇得好重視嘅人，可能就會咯。但係我覺得，即係你除非你係計劃定有咁好彩，你真係想有就即刻有咗個 BB。咁如果唔係啦，其實你每個小朋友出世就比較難去即係計。哇！我即係除非你又話要開刀嗰啲啦，係咪先？咁你先至可以 exactly 係真係嗰個月啊，甚至乎嗰一日出世噶嘛。咁呢啲就好難。不過不計過咧，劃咩年出世都大嘅，有啲人。我用咗個方法咧去處理呢樣嘢，所以我而家完全唔介意。因為咧，我就咩方法？用咗一種，因為我係西人嚟噶嘛，我完全否定，我覺得生肖就好無稽嘅嘢。一同我講生肖咧，我就會覺得好無稽，唔講咁啊，咁啊，即係我話唔睇佢啦。但係龍年嗰年咧，真係爭崩頭喎！所有嘅好幼稚園多人啊。嗰都係陣時都係爭崩頭，地噶，因為龍一定係多人爭噶。崩頭啊！真係嗰屆多人到咧。不過而家唔係啦，而家咧啲人擔心啦，殺校啦，唉，冇咁幾間小學，冇咁幾間中學啦，嚟緊啦。幼稚園殺好多喎，幼稚園好似今年冇咗，都有成10幾20間冇咗啦，已經。幼稚園仲要撞疫情嗰陣咧，今年而家都係啊，啱啱公布咗啦，好似超過成
超過我唔記得咗 exactly 個數啦，總唔知係十幾間咧，喺教育局已經申報咗啦，佢哋會冇啦，即都係已經冇辦法。執啦。而家咧我哋呢一代咧新嘅睇法真係咧誒，你唔打算生嘅。我今日咧同我仔咧喺我老豆屋企咧翻嚟嗰陣咧，唔知講開啲乜嘢咧講開話。咁快問你個仔生唔生仔啊？唔係啊！我成日話佢，因為我話佢喺度成日喺度整蠱我啦。咁咧我就話你有報應嘅，我話一定有報應嘅。我就話第時生嗰個啊，唔係，跟住我就話嗱，佢話咩啊？係啊，佢唔知講咩咧。佢話佢總之冤枉我咁樣啦。佢話我唔理，總之我冤枉你咁樣。我話你放心，你一定有報應嘅。第一就係如果你唔講道理嘅時候，你到時拍拖你都會遇到一個，一定會遇到一個唔講道理嘅女人嘅。因為大部分女人都唔講道理啊，你死硬噶啦哇！你。呢度好多個女人喎，係啊，呢咁你度死啦！主呢度可能持人都有你放心，三個，嗰啲我女下聽眾權攞 都係 A 喎。嘅，我有成個學期做鴨嘅經驗即係我女權都攞到 A，我梗係識得招呼女人嘅啦，你放心。跟住我再同佢講啦，話跟住咧到你生仔，如果你生仔仲好啲，生女咧你個報應會再嚟多10倍。我話咧，點解啊？哇！佢 Alex 係生女喎，Alex 係咪係咯？你生你咪問下 Alex 咯，基本上你同女人講道理嘅咩？仲要係你個女喎，冇啊，冇得氹噶講。嘛，你就係咯。佢講乜你都要應承噶啦，基本佢食上死我 say 嘅。yes 啊，齋情係啊，人喎。女咧係真係會使好多錢嘅喎，的而且確，一即係喺 定噶啦，BB 時破爛期咧，產你生應該噶，就會使個好多錢，啲靚嘅係衫啦、裙仔啦、係啊，髮夾啦、要襪仔襯色啦、鞋喎，袋仔啦，啊，仲有袋係咪先？仔啊，你仲要每日生一個就提心跳係咧，膽，驚你生佢遇到兩個女就壞唔係壞男人咁噶啦。咁樣。係啊，我係哇！你執我家生姐啲舊嘢嘅，所以咩買多啲。跟住咧，我個仔就講啦，佢話：嘿，你唔俾我唔生噶。我話好啊，你咪唔好生。我已經講話，我唔生啊。跟住我都講一句，咁你唔好講咁口響。呢個世界有兩個字叫意外，唉，你真係講盡。唔好咁啦，touch wood 啊真係，即係咁所以我就話即係而家咧呢個世代又真係嘅多咗人咧。嗱，好多意外。我都發覺啊，真係咧，我開始咧即係諗緊，即係輔導嗰方面咧轉走向咧寵物嗰邊。係啊，因為而寵物家啲人咧。調心師啊！而家咧使錢咧喺寵物係多過使錢喺自己啲仔女，唔生啊而家個個養寵好多物。喎、發覺我住北角舊區，你試下落街啊！我就算喺附近行下先，我都緊見到3、4隻狗，真係。我住嗰間大一批兩伙咧，跟住有差唔多8、9成嘅住戶都係有養狗，唔係咁狗就貓誇張，咯，係啊，好誇張嘅。嗱，同埋好多人真係㗎養大狗啊，即係起碼嗰啲高又有大狗同細狗嘅分別。有咁你大狗牙頂啊嘛，你知唔知啊？呢個唔係大 B 細 B 嘅分別，係大隻狗同大埋細狗。狗同細狗係啊，你嘅分別。大狗你要地方噶嘛，係咪先？我仔都有講啊，佢話咧唔生仔女啊，唔要仔女，佢話要養大狗狗。我話聽住先啦，我話你係咯，呢個世養咩都得界有一樣嘢嘅，叫愛噶到你嘛。想有女係咯，朋友嘅我話都係聽時候，就會住想有先啦。老婆，就會有仔女噶啦，通常你 plan 好晒嗰啲咧就好難生嘅，唔定你唔 plan 嗰啲即係佢話就好齋意嚴重。外啊嘛。即係可能話，哦，我唔想要啊，跟可能就中係嘛。其實都係有好多人可能真係想生，真係冇啊。我雖然真正如係試咧。過4、5次都做唔到都有，係因為正如咧，我咧做家長教育咧，即係叫第一個 partner 咧，即係之前我同佢一齊出嗰本咧 P 牌爸媽嘅拍檔啊，阿錢佩佩啊，咁咧佢嗰陣時我同佢喺港台一齊做節目噶嘛，跟住突然間咧有日咧佢同我講，佢話我嚟緊 mark 住啲 schedule 咧要預早錄咗先啊，因為咧我準備放產假。我話吓？你年紀都唔後生噶咯喎，你生咗2件噶咯喎，你嗰2件都10幾歲噶咯喎，係咯，意外，佢話同我講意外，跟住又生第三個啦。同埋咧，其實跟有啲人真係容易懷孕㗎。我屋企3姊妹咧，我阿媽同我妹，我媽都話係意外。
係啊，即係有時命中注定啊。啊，所以咧，佢啱啱跟住嗰陣時，我仔又係出世冇耐啫嘛。嗰陣時我哋個節目咧個環節咧做 P 排班嘛，嗰 part，因為禮手佢又準備又再嚟抽 newborn 啦。咁嗰陣時我節目咧就好多嘢講。所以而家都應該即係我哋呢輩啦，都好少人生3個或以上。我覺得係生到佢意外嚟㗎。已經好勁。誒，我個舅父仔啊，仲勁啊！佢嗰陣時生咗個仔啦，咁第二胎就係龍鳳。哇！咁呢個啊，我都有真係意外喎，朋友係龍鳳呢咁啊，啲嘢冇得真係意預噶外喎，啊，哇！真心係講冇得啊，嗰陣時預噶喎。佢公布嗰陣咧，我哋成扎親戚咧，即係你個把口一定係恭喜佢啊，但係個個內心都話：唉辛瀨嘢，苦佢啊，真係我兩辛苦。個真係好係辛苦。啊，我見過我個媽咪咧，陀龍鳳胎係要揸拐杖，因為太重啊，隻腳咧真係個都唔好肚。講話陀辛唔辛苦啊！出咗係啊，嚟之後，你突然間係 double 咗啊，所有嘢喎因為你，double 到要底為邊個咗所有先啊？嘢喎。以前嗱，如果嗰代追仔追女都係。你第一胎就龍鳳咧，或者孖胎咧，咁唔生噶完㗎啦，啦，係啦，係咯，咁搞掂，收就唔工啦，生啦。係係，搞啊，掂，一個好字嘛。係啦，搞掂啦。咁你而家問題係第二胎嗰陣龍鳳，哇，真係咁即係有你都要可以 啲人 check 下嘅，如果你家族真係有啲係雙胞胎嘅，咁就小心啲咯。咁啊係，好多都係咁如有遺果冇嘅，傳。如果你家族裡面真係冇雙胞胎啊呢啲咁嘅基因嘅話，咁你中咗龍鳳，只能講話個天睇好你咯，覺得你有能力因為你三啊。三胞胎嗰啲先得人驚。係，即係覺得你有能力啊，所以就呢個福降咗俾你啦，降臨喺你身上面啦。咁係啊。如果唔係，你好難生，即係你唔好話雙胞胎啊，你就算係二院嘅雙胞胎，即係二卵嘅雙胞胎啊，都難啦，仲要龍鳳係更加之難噶喎，係好難咪先？係，講。不過只咧，能夠話你接受呢個大大嘅祝福咯。所以而家應該嗰啲人咧，冇人通常都中㗎。係我情願中六合彩，咁梗係咁叫做合咁彩，通啦，常都冇中嘅點解唔俾得你中啊。我中六合彩咧？咁樣不過而家嗰輩應該都生男生女冇乜所謂。不過我媽嗰輩咧，真係試過有朋友咧係追仔，第一胎係2個女，你估下係第二胎係生咩？都係女都係咯，女，咁你估下幾多個？通常可能就生到第八、第九個先會停嘅呢啲。佢第一胎咧嗰個 auntie 係第一胎係雙胞胎嘅女，哇第二胎哇！係3胞胎嘅女，哇跟住哇，冇再追，哇，真係哇！五跟住個冇喎，再追。咁嗰陣時咧，咁啱得咁巧咧，我媽呢個朋友竟然係即係識我老爺奶奶咁樣，即係佢老公識我老爺。咁有一次我拍拖咧，就去食嗰啲生日飯，5個女等埋一齊，跟住最好笑嘅就係嗰啲阿媽咧，即係知邊個男仔係單身咧，就走埋介紹啲女。即係好似搞相睇咁樣。咁呢個咧，如非必要咧，咁就唔會再生啦。第一胎係啊，已經真係唔兩個，第追二胎3個喎，冇再啦，第三次都唔知點哇！算，第第三次唔三胎四知點算啊，個咯，真係四再整個四個多三個啊，唔得啦，真係四個嘅 BB 咧係好有規細，律嘅數列嚟噶咯同埋咧係喎，好多不斷加日，身體問題噶喎。通常啲雙胞胎生到第三，即係三胞胎、四胞胎咧，你個 BB 係真係好細粒噶，係唔夠營養噶。同埋有好，哇，即係研究顯示啊嚇，係好多即係之後有好多學習障礙嘅會有，因為佢嗰個發展係唔夠，即係你諗下，你一胎所有營養都俾晒你個 B 啊嘛，咁你個 B 除非係有啲 touch 會有啲咩問題嘅啫，咁如果唔係你基本上都會 OK 嘅，咁雙胞胎2個胚胎 share 你嗰扎營養喎，跟住3個4個就更加咯。好似之前台灣咧有個媽咪咧都係4胞胎嘅，跟住後尾佢每個小朋友咧，後尾佢好似小學之後咧，全部都 check 到咧，一係就係視力好有問題啦，即係要配嗰啲好厚嗰啲眼鏡啦，一係咧就係真係有好多，即係佢個小朋友咧係有好多學習障礙咯，咩讀寫啊，即係自閉症啊，係好嚴重咯。咁我唔知係佢家族係有影響啦，定係佢真係呢個4胞胎影響咯。不過又真係睇基因係嘛？我嗰時讀 IM 遇到一個女仔係3胞胎嘅女咧，跟住其實個個都好健康，所以我覺得即係呢個可能。即係咯，都有機會嘅。不過咧，我即係我 boss 遇到個病人咧，係嗰啲做人工嗰啲啊，
因為咧，如果你講生多胞胎嗰啲咧，即係做人工受孕機率係真係會高啲噶嘛，或者結論咧，咁點知遇到有一個媽咪咧，佢都即係試咗好多次，到最尾諗住唔得啦，再試埋，因為都叫高齡啦，44、45，點知咧嗰次咧唯一一次中咧就中唔知兩個定3個，咁醫生就叫你減胎，咁但係佢唔捨得咯，咁啊後尾 so far 即係托賴啦，咁樣生我出嚟都好健康。不過至於生唔生啊、成啊呢啲咧，都係個人嘅選擇啦，係咪先？呢個時代之下就冇乜你可以一定選要生，一定擇唔生啊，但係要生意外嚟到嘅，嘅時候就另外一個選擇，都係嘅。咁都係福但係分嚟嘅。關於呢個大 B 同細 B 都係我哋即係閒談之間，我哋喺度講開咯，即係小朋友嗰啲大 B 細 B 係咪真係咁大嘅影響啦？咁因為我哋又係老師啦，咁班上面的而且確咧，你去到高年級咧，其實就比較少係會影響到，即係比較少會話因為你嗰個出唔出世、早唔早出世會有影響到咯。但係越細個係會嘅，係真係會嘅，即係某程度上面啦，都的而且確係啦。但係即係我自己啦，本人嘅立場啦，我就覺得我都有遇過啲幼稚園嘅小朋友咧，佢係細 B 嚟嘅，即係佢係10月、11月、12月出世啦，但係佢咧嘅能力咧，又好過其他嘅大 B 嘅喎，即係有啲大 B 可能佢自己本身屋企嘅成長環境啦，同埋佢自己性格啦，佢又真係唔講嘢嘅喎，唔中意講嘢啦，好怕醜啦，你最好就睇我唔到啦，即係亦都有呢啲嘅。有啲小朋友就真係哇，好早就認晒所有字㗎啦，佢好勁嘅。咁就唔關佢個月齡事咯，都係關於究竟家長俾啲乜嘢佢咯，即係俾啲乜嘢 input 佢，有啲乜嘢係俾到佢啦，點樣去教佢咯？呢個先至係佢嗰個成長最大嗰個嘅影響咯。係啦，我都認為係咁樣嘅，所以點解我哋呢個平台喺度咧，都係盡量俾各位家長嗱，因為好坦白講，個 B 生咗出嚟咧，就翻唔到轉頭噶嘛。冇得咁都係嘅，翻唔到噶啦，冇噶啦。但係大 B 好細 B 好翻唔到噶啦，咁就我哋努力啲啊，咁啊，至於未生嗰啲或者準備再生多個雙胞胎嗰啲啊，好衰。再生多個雙胞胎真係多謝你啊！係啊，咁你可以計下時期嘅，計下時間嘅。希望你一計下個決定。月齡咯。啊，計下，哇！咁我真係要幾時懷孕咧？哇！要幾時？哇！要預計喎，要再計就真係識計先得喎，即係要識計先得喎。計埋排卵期咧，好複雜嘅。係啊，係啊，又要計係咪真係話理想又有喎，即係好複雜咯，即係好大壓力噶。通常呢啲呢個通常就係咁計大壓力咧，計下就可能唔係咁容易啊。跟住然之後咧，壓力大完啦，跟住一放鬆嗰下就中咗。哎呀，我唔想要12月嘅 BB 啊，咁啊冇就得你唔係咁啦，想要啦。天意啊呢啲。你講都係嘅，壓力就係難受人嘅。係啊，咁所以我咁唔哋緊要啦，你12月嘅 BB 去做超大 B 咯，係咪先？超大 B 我都係超大 B，都冇乜問題嘅。即係我係你唔遇到一個同你同月同日出世嘅人咪得咯。都冇好似問題啊。我咁喎，我永遠就係哇爭一年，我大佢一年喎，佢仲要係男仔嚟嘅喎。所以咧，我都係咁講啊，大 B 好細 B 好唔緊要嘅，而家好興姊弟戀嘅。攞嚟呢度嘅你。有人錫咁。真係，咦？咁我計下條數，哇！咁佢同佢女朋友都係姐弟戀喎。之前就話男人大個女人好係嘛？男人去照顧女人，或者男人照顧佢而家係律師嚟嘅，聽過佢而家係呢幾即係年。同我同月同日，我大佢一年出世嗰，佢而家做咗律師啊，啊係啊，做咗律師啦，屋企都好有錢嘅。咁佢同啊佢女朋友咪姐弟戀咯？佢係冰波係第童年啊，一個冰波係有錢，OK，第二個有姐弟冰波就戀佢都係啊，律師。係姐弟戀啊，佢。唔緊要嘅呢啲，唔好好似咧最近我睇嗰個劇咁樣爭咁多年就得啦。好多佢年最近咧，啦。你知唔知佢最近睇咩劇啊？唔知大家有冇睇？佢最近煲韓劇喎，哇！竟然煲韓劇喎，我心諗唔係煲日劇咁樣我你嗰度煲睇落去，韓劇，我覺得哇，好過分啊！真係嗰個佢煲呢個鬼怪啊！咁爭幾冇多年聽過，哇！竟然冇聽過咁紅都冇冇聽過，聽過。聽過個名，但係我唔睇啊，我唔睇韓你冇聽過呢度嘅人咩900片嚟㗎幾歲溝過10幾歲，咁有問題咯呢啲。我阿爸阿媽生鬼怪10幾年。喎！捉佢拉咗佢啊！呢人啲哋係做
愛情劇啫，900幾歲同個19歲愛情劇喎，哦，啫，九百愛情劇幾歲妖精啫，嚟㗎九百咯幾歲係啊同個十係真係九歲係真係喎，妖精嚟嘅，嗰啲已係真係經唔係年齡妖精嚟嘅，限制嘅問題，嗰啲已經係係真係另外一個妖精嚟嘅。境界。係咯，要係嗰譴責套劇嘅。咁樣樣嘅包裝啫，要啲新意噶嘛。咁咧，我哋下個星期係咧，星期三咧都會講其他嘢嘅。咁咧，星期五咧就係、哇，寶寶老師勁耐冇講嘅講座啦，就係、講中文閱讀理解學術啦，學術嘢啊。我咁就係都話其實中文閱到最後讀理解。我哋都係 sell 緊嘢嘅。唔係啊，講座，免費嘅講座。咁大家咧就得閒就入嚟聽啦，係啦。係啊，即係點樣細 B 都可以靠住中文閱讀理解。係你 sell 啫，我冇講噶吓。但咁呢個我我個班，讚你。我哋個班就快滿啦，咁唔需要我點樣樣 sell 啦。係啊，得係啊，翻兩個位好似真係。好啦，咁我哋今日去到呢一度啦，多謝大家今日咧嚟係一齊陪入嚟伴我哋。聽呢個大 B 係，細 B，今日最開心就係咧，我哋有家長開咪。係啊，好係好啊。好係開心啊！雖然咁下次講咗係啊，係希望遲啲咧有家長同我哋一齊癲啊！係啦，咁下次咧就講其他問題啦。大家有啲咩問題或者有啲咩想同大家一齊討論咧，都可以即係去同我哋講啦。咁我哋咧都會安排嘅，係啦。係啊，咁好啦，咁啊，我哋就大家下個星期三嘅豬骨湯見啦，同係啦，埋星期五見大家啦。今個星期五9點半，冇錯，咁就星期九拜拜點半，啦，好啦，拜拜拜。拜。拜拜各位啦。